咁另外就下邊加咗就係30週年紀念嘅呢一個紀念版嘅貼紙。咁呢個貼紙咧可以貼喺車尾啦。Hello LCA Mark， 再一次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幾個 DAD 嘅新產品，咁我覺得都幾靚同埋都幾有特色咁樣嘅。咁喺開始今日嘅影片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中意睇啲影片咧，歡迎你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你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第一個咧想介紹嘅咧，咁就係我哋最近入嘅，咁亦都係 DAD 最新出嘅一個熊仔嘅鎖匙扣。咁呢個鎖匙扣咧，佢可以當埋咧就係車匙套咁樣用嘅。咁你可以將個車匙套咧即係個熊仔入邊啦，咁然之後勾喺個背囊啦，或者勾喺個袋，或者勾喺牛仔褲嗰度啦。咁而家都好興咁樣做嘅。咁佢有出2個色嘅，咁就唔好意思係因為咧我哋而家嘅現貨咧已經基本係賣晒。咁呢個咧就其實都已經有人買咗噶啦。咁將會嚟緊就寄走，咁所以就今日趁未寄之前咧就影咗先咁樣，咁就可以咁樣用。咁呢個咧就係呢啲最新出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張貼紙。咁呢隻貼紙咧就係DAD 咧嘉臣呢個最 original 咧就係叫 before 叫 DAD 之前咧佢叫嘉臣嘅。咁嘉臣同 DAD 兩間公司合併咗咧就叫嘉臣 DAD。咁其實佢最開初 DAD 嘅公司名叫嘉臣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哋嘅30週年紀念嘅一個嘅貼紙咁樣。咁用翻最古舊嘉臣個 logo 啦。咁當然佢唔係最舊啦，最舊嗰個 logo 有另一個名咁樣嘅，有另一個樣咁樣嘅。有機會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咁另外就下邊加咗就係30週年紀念嘅呢一個紀念版嘅貼紙。咁呢個貼紙咧可以貼喺車尾啦，亦都可以貼喺其他位置咁樣。咁同埋咧佢有個幻彩嘅效果嘅，咁都幾靚嘅。咁佢唔係話去到靚面咯，佢有少少磨砂，咁但係咧有啲嘅幻彩嘅效果。咁呢個都幾靚咁樣嘅。咁有興趣咧，咁你可以同我哋LCA 咧購買咁樣。咁我哋應該網站我唔知出片嘅時候賣晒未啦。咁但係因為呢個係限定嘅，咁應該好似我哋都係翻咗幾份咁樣啫。咁所以有興趣就盡快啦。咁但係我唔知道出片嘅時候仲有冇貨啊。咁另外咧就係呢一支咧就係 DAD 嘅最近喺2025年2月嘅時候咧，佢喺大阪咧有一個嘅車展咁樣嘅。咁都算係一個幾大型嘅車展。咁呢個車展嗰度咧推出嘅一支限定嘅旗仔咁樣。咁呢支旗仔日本都冇晒噶啦。咁但係咧我哋都翻咗幾支咁樣嘅。咁可以講一個紀念啦。咁佢同以前嗰個設計一樣啦，都係即係最近年嘅設計好似嘅，都係用翻 Monogram logo 啦。咁另外中間就寫翻就係大阪嗰個車展嗰個名，同埋呢個係2025年嘅限定版本嚟嘅。咁佢唔係純粹將原先嗰個嘅旗面就改咗個 logo 咁就算咁樣，唔係嘅。我睇翻佢都有啲 detail 位嘅。咁譬如咧喺佢支旗入邊咧，你見到 monogram 啦，或者個 logo 嗰啲字嗰度咧，其實係做咗一個金屬嘅拉絲效果喺度嘅。咁呢個係少少細節位啦。當然呢個係印刷出嚟啦。咁但係呢個咧唔係純白色嘅一個設計啦，而係有少少嘅拉絲嘅感覺咁樣。咁呢個都幾靚嘅。咁因為日本都已經斷咗噶啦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咧，都可以揾我哋 LCA 購買啦。但係當然啦，我都係講嗰句啦，出片嘅時候我唔知仲有冇。咁希望仲有貨咁樣啦。咁之後仲冇得訂咧。咁暫時睇咧就呢個熊仔咧，雖然我哋已經賣晒啦，咁但係如果你真係重要嘅話咧，其實都仲有貨嘅，可以訂到嘅。咁但係呢兩款即係貼紙啦，同埋旗仔咧，咁就已經售罄啦。咁即係日本嗰邊售罄咗啦。咁同埋咧佢係限定出，咁已經唔會再可以訂到噶啦。咁所以你真係有興趣咧，就快手啊，快借得呢啲。咁呢個咧就係今日少少一個分享啫。咁就係介紹翻就係我哋最近入咗嘅一啲貨啦，其中幾個我覺得幾有特色可以介紹嘅款式。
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今日嘅分享。咁啊，再一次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如果你中意睇我哋啲片咧，歡迎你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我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我哋下個禮拜日繼續11點半出片。亦唔需要比較，翻車嘅心態就各有所好。你中意性能，我哋就中意改下外觀，文化唔同，唔會咁樣比較，要低調。